咁我今日咧係乜嘢專場啊？我今日咧係膠原蛋白肽專場。咁你哋領好咗券未？我想問下你，領好咗券未？因為我呢一個膠原蛋白肽咧，我唔想上其他啲嘢噶啦。我呢一個膠原蛋白肽佢點解會咁好？你哋應該見到我今年咧就41歲啦。嗱，你可以睇下我個樣，我係冇化妝噶。你睇唔睇到？我係冇化妝噶啦，啲 marks 你哋都睇得到，係咪？咁我41歲，我41歲咧，我個五官係咪可以？有冇人飲過我嘅膠原蛋白肽嘅？打個一。有冇人願意連上嚟？有冇人願意連上嚟㗎？我送份禮物俾佢啊！我邀請3個人連上嚟，飲咗1年以上嘅。濾鏡開咗嘅，你有冇見過我啲 marks 啊？如果開咗濾鏡嘅，你見唔見過我啲 mark 㗎？有冇人連上嚟？嗱，呢啲好簡單嘅啫，飲咗1年以上嘅，飲過我嘅膠原蛋白肽嘅，效果好唔好？以前5000G 嘅，我哋效果已經好好，係咪？係。12800G 嘅，12000G 嘅，我哋效果好好，係咪？係。咁我哋而家係12800G。嗱，我攞俾你睇睇啦。你有冇攞酒精啊？酒精冇。咁你冇攞酒精嘅，你點做實驗啊？點解冇準備呢？嗱，我唔講呢個嘢啦。嗱，我哋呢一個膠原蛋白肽咧，佢係實打實噶。其他啲咧話有15,000、16,000mg 嘅，但係我哋呢個唔使，我哋呢個直接係廠家，直接係自己供應，直接係自己廠家供應。連乜嘢啊？我同你講下，連我哋嘅玫瑰花都係我哋自己親自供應嘅。係，你聽唔聽得到啊？連我哋自己嘅玫瑰花都係自己供應嘅，所以直播間嘅朋友仔，你可以放心咁樣飲。今日你哋領咗券未？嗱，我轉過去，嗱，我同你講，因為我哋嘅膠原蛋白肽咧係428蚊嘅，我已經賣咗好耐啦。咁如果你哋今日領咗券嘅，我哋有個618活動，可以領券領幾多啊？如果你有300可以減40。嗱，我轉過去俾你睇睇啦。嗱，你整啦，我唔識啊。嗱，你睇清楚啦，睇到，見唔見到我哋下邊嘅小黃車？見唔見到？你點擊入去，然之後喺呢度領取咗未？然之後領取咗之後咧，搶完之後咧入翻去我嘅小黃車。記得你25歲就可以開始飲啦。你飲咗我呢個膠原蛋白肽之後，你飲咗我呢個膠原蛋白肽之後咧，因為我同你講啊，我只能夠申請40份嚇。40份，因為12800幾多錢啊？12800mg 嘅428啦。係，我哋係我哋攞一份咧會蝕100蚊，本來107蚊嘅，我冇佣金嘅，我同你講，我1分佣金都冇㗎，我而家咁樣去做，我而家白白去回饋你哋嘅啫咁樣，然之後佢仲會蝕100蚊，咁你話你買唔買？值唔值得買？值。40份啊嗱，搶完之後我唔上呢個產品㗎啦。然之後晚上嘅時候咧，我申請多20份。晚上你秒搶嘅呢啲唔使講噶啦。嗱，我準備上，我上咗佢再講好唔好？好。1、2、3，上車。好，已經上咗啦。1號連接，你哋揸緊時間搶啊！搶到就係自己啊，搶唔到就係人哋啊。你聽唔聽得到？我等下我會連嗰個明天會更好上嚟啊！你哋可以睇下我個樣同埋以前個樣噶啦。你可以睇下我個樣，我個樣係咪而家後生咗好多？係咪靚咗好多？係。換咗好多。係咪？你可以望下我個樣。嗱，我係冇化妝㗎，你睇清楚啊！我拉近啲俾你睇睇啦。啲墨屎都好明顯睇得到。你睇唔睇到？我今年41歲，41歲。嗱，我俾你睇睇我哋嘅嗰個我哋嗰個乜嘢嚇？聯繫你好冇？我等下先好冇？我賣完先好冇？呢個酒精。嗱，呢個係酒精，我俾你睇睇我哋嘅膠原蛋白，你哋係點樣吸收我哋嘅膠原蛋白啊？嗱，呢個咧係我哋嘅酒精啊！嗱，新開啊，未開啊嗱，新開嘅酒精，我阿珍妮，我係咪我連幫我連阿珍妮姐上去，幫我連阿珍妮姐上去。你攞支。嗱，我而家咧倒一啲酒精落去，你睇唔睇到？倒一個酒精落去，跟住開一支膠原蛋白。佢顯示係4盒，但係我會發6盒嘅，因為我會蝕100蚊一盒，係100蚊一盒，我唔係同你講笑嘅喎。咁你哋中意試嘅你就試啦。因為我哋呢一個頭茶嘅玫瑰原料係我哋自己喺雲南攞貨過去，
全部都係頭蠶玫瑰，全部都係提煉出嚟嘅精華液，係我哋自己攞貨嘅，唔係話去啲廠家求求其其嘅頭蠶玫瑰，係我哋嘅玫瑰種植基地㗎。冇錯。嗱，你攞咗罐之後咧，佢300幾388嘅咧。嗱，你睇住咯喎，你睇住咯喎，你睇住佢嘅膠原係點樣得出嚟嘅咯喎。嗱，我俾你睇睇啦。嗱，我搞佢俾你睇睇啦。我哋嘅膠原啊嗱，直接可以夾起身啦，唔使搞啦。直接可以夾起身，你睇睇。全部都係膠原啊！全部都係膠原，你睇唔睇到啊？睇到。呢啲咧就係我哋掌面流失嘅膠原啊！你睇唔睇到？睇到。係我哋掌面，好似我哋作為女人嚇，我哋到咗30歲左右咧，我哋係咪斷崖式衰女？呢個蓮花話佢416係咩問題？佢如果416，證明佢嗰個券未領好啊！你個券未領好，你可以12蚊券啊，你得你只能夠有192蚊嘅券，但係你都抵啦，係咪？你可以，如果你搶得到2份嘅話咧，你就減80啦。你搶得到2份嘅，你可以減80啊！你幫我連阿紅姐佢哋上嚟啊，好唔好？連阿紅姐同埋阿珍妮，阿珍妮姐你好。Hello， 小儀。你等下我先啊，我唔好意思，我聽唔到你講嘢，我戴咗個耳咪先啊。你好啊，你好啊，珍妮姐。係，我都啱啱起身咋。係咪？剛我呢個膠原蛋白呔，我唔知道你飲咗幾耐嚇，因為我呢個膠原蛋白呔咧，我係好少做活動嘅。姐姐，係你好，紅姐。姐姐，你叫梁仔幫我搞啦，我搞唔到啊！你阿梁仔佢好急啊，紅姐，你可唔可以幫佢啊？嗱，紅姐你可以睇睇我個樣啊，嗱，紅姐，你可以睇下我點解咧？我點咗字證明咧，我話俾你知，我開嘅美顏咧，我係冇開美顏嘅。嗱，你睇清楚。靚啦，係咪？如果唔靚，我食咗2年啦。如果唔靚，我邊會跟住你買啊？嗱，我俾你睇睇啦，我個樣以前就係咁樣嘅啦。嗱，我樣啊，但係同埋我而家個樣，你睇清楚我呢度嗱，我達拉依然喺度嘅，但係你睇睇。呢度睇到啲皺紋啊！我一打印出嚟仲，而且打印得唔清楚，但係佢都好明顯有啲皺紋、抬頭紋喺度，我睇得到。但係佢而家我自己嗱冇嘅。小姐姐，我唔使睇你啊，睇我你知啦。你其實咧，你可以試下乜嘢咧？我唔係話俾你知我好靚，我只係話俾你知，你飲咗呢個膠原蛋白咧，佢可以將我哋嘅膠原蛋白補充。你可以飲1個月，你自己感受一下。凡係你有衰老嘅煩惱嘅，即係你有衰老嘅煩惱嘅，你都可以試下我呢款膠原蛋白。問下梁仔幫唔幫到我搞啊？阿梁仔，你問下佢睇下幫唔幫得到？冇錯，係啊！今日我哋嘅膠原蛋白係拍486，係拍486。快啲啦，咪我搶唔到㗎，快啲啦！你幫佢睇睇，佢搶唔到嘅。你幫佢，你唔使急，我留翻1單俾你，我自己補貼我都補1單俾你。咩1單啊？你2單啊？我要買。哦，佢要買2單，咁你要幫佢喎，我補唔得到咁多嘅喎。得唔得啊？咁啊，算啦，1單啦，算啦，1單啦，1單都咁足啦。你哋自己睇睇啊，因為咧佢會你唔會摘，咁你自己試試啊嗱，因為我哋嘅膠原蛋白呔咧，佢係咁樣嘅。嗱，你睇清楚，佢係我哋掌面，我哋直播間咧有冇人咧掌面呢度有好多皺紋嘅？有冇？呢度25歲就開始有好多嘅皺褶㗎啦，25歲有冇？有㗎係咪？有好多㗎。咁我哋飲咗呢個膠原蛋白咧，我哋呢度咧開始跌落嚟嘅，我哋嘅木偶紋啊，同埋印第安紋咧，30歲就會越嚟越多噶啦。咁我哋飲咗之後咧，你相信我嘅，你飲1個月，1個月。小姐姐，係小姐姐，我70歲啊，我而家一條皺紋都冇啊，就係飲咗你2年嘅膠原蛋白，飲咗2年。佢會有輕輕嘅，你應該70歲應該會有少少嘛，紅姐。冇，真係冇嘅。真係冇嘅，阿梁仔有我微信，你問下梁仔，真係冇嘅。我聽唔到啊！佢話阿紅姐話佢有你微信，佢話佢70歲。我已經微咗佢啦。佢話佢70歲，佢都冇咩皺紋嘅喎。我睇下你發過俾我。唔係講笑嘅喎，我真係唔係講笑嘅。你可以睇下你話有少少嘅應該有啲機會啦。嗱，咁你睇我啦，我41歲啦，我41歲，咁我睇我應該睇得到啦啩。我啦，咁我睇得到啦啩，大佬，咁我冇理由，冇理由我自己啲皺紋我自己唔見咗噶嘛，係嘛？咁唔係盲㗎嘛。仲有咧，小賢姐姐，你教佢哋，如果開有啲人話覺得好難開咧嚇，用50度嘅溫水輕輕浸嗰支膠原蛋白，好容易開嘅，一擰就開噶啦。咁你自己睇睇呢個相啦，咁你唔係盲噶嘛，係咪啊？你唔係盲噶嘛，人哋70歲個樣都咁靚噶啦，俾佢睇睇，係咯。完全冇到皺紋㗎，真係唔呃你嘅。
因為飲咗2年，我以前好多皺紋嘅，嗰個額頭滿晒皺紋嘅，嗰個額你仲靚過我嘅，點會有冇搞錯啊你？嗱，人哋70歲，70歲。你以為假㗎？真係㗎，你真係啊！你冇咁講得㗎，你懷疑我，你懷疑我，你就懷疑你就懷疑你啲產品啦。唔好意思啊，唔好意思啊，直播間嘅朋友仔嚇。嗱，我同你講，咁呢個咧係咁樣嘅，我哋嘅膠原蛋白肽咧，佢點解咁有成果咧？第一，我同我講啊，應該好多人買過我嘅膠原蛋白肽㗎啦，係咪？買過嘅打個1啦，買過打個1啦。點解佢會咁好咧？第一。我要下載抖音商城先至388啦，咁你試下啦。第一啊，我哋呢一個係真正嘅真材實料。點樣真材實料啊？我哋嘅頭茶玫瑰係喺我哋雲南嘅種植基地嗰度自己摘取攞過去廠入邊提煉嘅，呢個係第一。第二，我呢一個膠原蛋白肽咧，佢係法國，我哋嘅原料咧都係法國進口嘅。第三個就係呢一間係藥業有限公司，咁呢一間藥業有限公司咧係阿老姜佢哋家族嘅企業，咁我會控品會控得非常之嚴謹。咁你話我飲咗，咁我所有嘅呢啲產品，我要麼咧就去大企業嘅，要麼自己守住個工廠嘅，我先夠膽賣出嚟嘅。我唔係話我空口白話賣出嚟嘅。咁我呢一個係白華樹汁，我哋呢一個膠原蛋白咧，我飲嘅都係白華樹汁，唔係水啊。冇錯。我哋嘅基底成分就係白華樹汁，加乜嘢啊？加我哋嘅重瓣玫瑰都係精華。呢啲重瓣玫瑰咧可以擊散我哋嘅斑。白華樹汁咧可以消我哋嘅皮膚嘅炎，然之後再加埋咧我哋嘅進口嘅嗰個膠原蛋白，佢可以將我哋嘅身體所有流失嘅蛋白咧編織成一張網，冇錯，將我哋嘅面部提拉翻上去。我哋可以心裏邊老，但係我哋嘅皮膚可以慢慢咁老去。任何一個人都敵唔住我哋嘅歲月嘅洗禮㗎，我同你講。你走去領券睇下領唔領得到啦。